好，今日又完成一部 Tesla 安裝呢個 Kony 嘅 Special Active 避震機，咁而家就準備同車主出去試車啦。好，我哋試下 Kony 嘅 Special Active 避震，而家係嗰個操控感先。嗱，凹凸路就一陣間可以試到啦。咁而家試下個操控感啊，有冇平時唔同咗呢？有，冇咁得。係冇咁蹬先。轉彎呢個操控感會唔會架車會比較質？定咗，冇咁質。冇咁質嘅，定咗嘅。好，我哋前行緊呢度開始有啲蹬啦，開始有啲路啊，一個直上啦 ，keep 住條線。嗱，咁呢度開始就有啲搖噶啦，係。咁應該同以前有啲唔同嘅，個感覺應該有啲唔同嘅。冇咁蹬咯。係真係冇咗有路面嘅感覺，但係唔會蹬到肉心。係啊，唔會蹬到個硬食啊。係啊，唔會硬食。即係避震係直去。咁啊，避震機就已經吸收個震動開始做嘢啦。果然做到嘢喎！Kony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節吸震力避震器已經發揮咗佢嘅作用啦。歡迎查詢，我嘅 WhatsApp 我哋63409933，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